佢冇貼公仔喺度，即係話暫時係冇3蚊優惠啦。點解我肯定呢？因為我喺呢度呢，就撳咗，例如我揀56號嘅產品啦，撳咗56號嘅編號，然之後按購買，咁最後出嚟嘅結果都係8蚊，即係冇減過價嘅。咁呢個機呢，可以用 WeChat Pay 啦、Alipay Hong Kong 啦。佢冇寫 Alipay Hong Kong，唔知道 Alipay 喺大灣區嗰啲得唔得啦？八達通啦，我哋慣用嘅。有 CCTV operation 閉路電視運作中，間鋪咧就冇人破壞啊，或者係盜取之類嘅啦。咁喺隔離咧，我哋都係見到係 Smart Scan 嘅售賣機啦，佢售賣嘅東西咧係唔同嘅。咁我哋埋去睇啦。呢度咧就係多啲日用品用嘅，有啲係食物啦，有啲係日常用品，咁睇下有冇一啲係適合自己㗎啦。魚仔餅我有。有小紅書嘅資料標價啦，咁如有故障咧就請 WhatsApp 啦。呢個咧就係比較重要嘅，對於消費者嚟講，如有故障咧係有呢一個 WhatsApp 可以跟進啦。